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意頭嘅賀年菜——小棠菜釀蝦膠。咁呢啲蝦膠我哋會叫做白花嘅，小棠菜咧cut咗出嚟好似花咁樣樣，咁我改佢名叫花開富貴喜迎春。咁呢啲蝦仁咧240克，已經洗乾淨，去咗腸同埋吸乾水噶啦。肥豬肉40克。蛋白我哋用半個，小棠菜9棵，蝦我哋拍爛佢，一拍一拉。咁我哋用呢個刀背剁佢10零下啦。跟住用翻脷呢邊剁佢10零下，唔需要剁太碎，好似而家咁就得㗎啦。俾少少薑汁。少少胡椒粉，1/4茶匙嘅鹽，蝦膠一定要落鹽，如果唔落鹽咧，佢係打唔成嘅。落半個嘅蛋白，肥豬肉切粒，然後剁碎。搭好嘅蝦膠咧，我哋擺雪櫃放半個鐘。小棠菜大約切頭部嘅3 cm， 菜葉要一部分。咁呢啲留返去炒啦。呢個小棠菜嘅頭好多泥，咁要輕輕打開，沖乾淨。焯一焯個小棠菜。唔好俾油，因為我哋一陣會釀啲蝦膠，俾咗油咧，咁佢就冇黐得咁實嘅。俾少少糖，少少薑，先焯咗呢個菜頭先，跟住焯埋呢個菜葉，大約焯1分鐘左右。呢個菜頭撈落呢個凍水度，
用呢個餐刀將你個蝦膠釀入去，唔需要釀太多嘅。剩翻少少蝦膠，唔好嘥咗佢，蒸咗佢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5分鐘。我就蒸咗佢5分鐘。將呢個汁倒返落個汁鍋嗰度，呢個汁呢，俾1湯匙嘅蠔油，少少胡椒粉，我哋打返個芡。咁俾少少生粉水落去，埋一個芡，落返些少油。